有一個問題咧，我諗我哋冇辦法避免，即係真係坐起上嚟同阿花有咩分別咧？所以我哋咧，即係未做過有錢人，唔知啲有錢人點諗嘅。我就建議阿 Victor 同埋 Richard 一人買一部。今日就試呢部 Lexus LM30H 4座位版本，大概係220萬。嗱，呢類車相信都唔會係自己揸噶啦。咁不如今日玩下個小遊戲，我哋請阿龍老闆上車，就揾3個司機，睇下點評呢3個司機。嗱，佢唔知係邊3個噶。啲右腳有啲急躁，哇！唐太都有啲急躁，哇！咁揸法點揸老細車啊？一定係後生仔嚟嘅，唔係阿父就係阿 Kenneth 啦。哇！處理呢啲彎位咧，事前冇乜做準備工作。最後呢個彎咧，識得慢慢轉啦，梗係驚老細鬧啦。咦？第二個司機右腳仔細好多喎，油門都係漸進咁踩，呢個就似揸老細車嘅腳法。扭軚都識得分段慢慢扭。Kenneth 屋企有一架 Hybrid 車嘅喎，佢應該好熟 Hybrid 車嘅腳法喎。唔通呢個係 Kenneth 嚟嘅？慢就慢咗啲，不過揸老細車咁就啱㗎啦。好，睇下第3個點先。呢個又比較心急少少喎。呢個比第2個咧信心多咗啲。頭先第2個咧就好小心，小心得滯，識得提早漸進得不力。但係入咗彎之後咧，太早俾油啦，冇考慮到坐後邊嘅老細嘅感覺。但係去到啲窄彎嘅處理咧，就冇第2位咁細心啦。老 Sir， 你知唔知邊個打邊個啊？我估啊，第一個係時候有阿父嘅腳法咧，大致係咁上下嘅。第2個咧，我估係阿 Kenneth 時候坦，佢有啲過於謹慎。第3個咧，我覺得似一文啊，佢揸得比較放啲，個技術咧亦都係相當之嫻熟嘅，估計會係咁樣。唔知啱唔啱㗎？斷估㗎咋？嗱，而家唔話俾你聽住，到片尾話俾你聽。好啊。喂 Evan 啊，話時話啦，你頭先係第幾號佳麗啊？喂，唔話得俾你聽住啊！我淨係知道好熱，嘭嘭聲要衝入嚟做啦，老闆先。不過咁啊，話時話揸 LM 咧，其實呢個位試坐緊要過試揸。係啊，即係買 LM 嘅，特別係4座位嘅，冇理由自己揸㗎。換轉你，我諗你都唔會自己揸。都唔會啦。但係揸呢類車咧，其實你經驗好豐富啊，你一路都係揸開呢類車嘅，真係要揸得好，可以接老闆嘅。其實揸嘅技巧係咩嘢咧？我哋之前有條片啦，都講點樣揸大帽山落山啦。其實原理係一樣，即係話我哋所有嘅唔舒服啦，如果純粹係技巧嚟講啊，唔計嘅車啊，都係來自嗰個重力嘅變化，即係向前啊、向環啊。咁重力本身係已經係唔舒服噶啦。咁但係一個駕駛行走你冇辦法去避免噶嘛。咁我哋能夠做嘅咧，就應該將呢個咁樣嘅橫向啊、縱向嘅重力咧，第一就盡量將佢整細啦。第二咧就係盡量將佢個頻率減少，即係你唔好話一下咁樣。係。你見到個彎，見到盞燈，你要停嘅，你就一個減速度就停咗佢，唔好反反覆覆。咁啊將個不適減到最低得。早前試阿花冇幾耐之前嘅。係。咁當然而家呢個係4座位，呢個座位又可以瞓平。仲有就係呢個電視啦，我印象好深嘅就係上一代嗰個電視好明顯就係電視嚟嘅，即係你好似行入去豐澤睇一部電視咁咯。咁但係而家就好闊啦，仲嵌咗入去添。呢個咁嘅裝嵌都係事少啊，反而一部電視機你放喺個車裏邊，佢內震內熱呢一個咁樣嘅汽車行業嘅要求啦，反而係重要。所以呢部電視機嘅價值咧真係唔少嘢。頭先我哋都睇過啦，其實可以 split 開嘅 green screen 嘅。冇錯。咁就可以你睇你嘅，我睇我嘅。仲有呢一個 partition 啦，呢個 partition 好關鍵，就係 LM 嘅 signature 嘅一個 function，就真係仲可以變色嘅，仲可以降低嘅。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上一代咧，我同阿父試嘅時候咧，都有講過一件事，就係其實我哋喺呢度傾偈咧，
司機係聽到嘅。啊，咁我哋嗰陣時話係咪聽唔到會好啲咧？最好有得揀啦。咁啊係。雖然而家咧都仲未有得揀嚇，不過而家呢個咁樣嘅隔絕情況咧，你要令到前面聽得到嘅話咧，你都可能真係要個大聲公啊！唔信你試下。Ryan 啊，係咪好遠嘅？而家係用緊咩毛啊 ？Rear Comfort 啊，好啊，繼續用 Rear Comfort 啦，唔該。就唔使聲佢去。你之前係見過呢架車嘅總工程師喎？冇錯，我訪問咗佢一樣嘢咧，就係究竟當佢設計呢個新款嘅時候咧，佢肯定係參照咗舊款嘅客戶嘅意見啦。咁然之後針對嚟改良啊嘛。其中一點就係你頭先所講嘅，個老闆坐喺度，我同司機，我中意溝通又得，我唔中意溝通嘅時候咧，又得。啊，咁呢個重點改良嚟嘅。另外就係呢個座位啦，舊款咧可能有啲乘客覺得，哇，有啲幽閉喎，會唔會坐到暈浪啊？係嗱，今次嘅重點改良就係呢一個搖晃啊、暈浪嘅感覺，係大大咁改善啦。咁另外就係噪音啦。上一代咧設計嘅時候咧，可能係根據日本嗰個道路水平嚟設計嘅。咁嚟到我哋中國市場啊、香港咧，個路面冇咁靚咧，顧客嘅反饋咧就係話咦嘈咗啲喎。咁所以你見到咧，成架車嘅隔音咧、吸音啊、車胎產生嘅路噪咧，全部都係佢考慮之列嚟嘅，所以全部係改良晒。其中一樣嘢，我覺得改善咗真係嘅，就有種搖晃感。因為上一代 LM 都係試呢個版本嘅，即係4座位。當其實我同阿父都真係有啲覺得，真係搖咗啲喎。咁而家佢真係改善咗，當然有好多地方佢係着手做過啦，即係起碼懸掛已經喐過嚟啦。呢架車仲有電子避震添。但係有一樣嘢我一路都想問嘅，我唔知你有冇問到總工程師，2球幾氣膽都冇。其實呢個話題係好多網絡上啲人留言會問嘅。喂，氣膽已經好普遍嘅啦，其實呢個好有趣啊！當時我哋訪問總工程師咧，阿橫美貴紀先生，有啲朋友咧就問佢，作為一個總工程師，其實會唔會喺呢個車上高咧，你有啲嘢想放落去，但係咧經過啲考慮啊，或者啲限制咧，你係做唔到嘅咧。阿總工程師講咧就係氣膽，佢真係考慮過呢個級數嘅車，我係咪應該落氣膽咧？但係結果考慮到佢成架車設計嘅時候咧，本身係既定咗一個框架，我呢架車係要咁重，係要咁大，係要咁多乘坐空間。如果你放套氣膽落去嘅話咧，佢就未必滿足到原本設計個大綱。咁所以咧，佢就冇用到氣膽啊。而一個設計上嘅特點，阿花又好 ，LM 又好，個尾膽其實個彈弓 damper 係好短嘅。大家如果有見過氣膽咧，其實係咁大碌嘅。當你如果真係咁大碌塞入去嘅時候，其實你個後座嗰個第三排位好受影響。係啦，即係成個 architecture 係唔同咗啦，已經。咁有冇短啲嘅氣膽啊？好似未見過。事實上，你如果想有翻阿花又好 ，LM 又好，即係呢個 platform 有嘅好處就係嗰種有限嘅空間裏邊用到最盡，用到最多，坐得最舒服。咁氣膽無疑係有佢嘅優點，但係你改晒佢成個 architecture。咁到時候就係另外一部車嚟。冇錯啦，係嘛？有一個問題咧，我諗我哋冇辦法避免，即係真係坐起上嚟同阿花有咩分別？因為而家呢一架咧就同上一代有少少唔同。而家呢一架咧啲避震嗰啲嘢係真係有啲嘢 tailor-made係俾 LM， 淨係講個 ride quality， 又有咩唔同咧？其實係成個乘坐氣氛嚟嘅。第一就係噪音嘅抑壓啦，佢未至於令到你耳都嗡埋啦。咁啱啱就係減除咗啲好困擾嘅雜聲，但係咧仍然覺得你係同外界嘅環境係唔係完全隔絕嘅。第二就係乘坐嘅感覺啦。呢條馬路咧，你話靚咧唔算真靚嚇，當然就唔係話太爛嗰種。咁但係咧，而家我哋個感覺咧，我覺得好似坐喺架新幹線上高咁上下咯。係有啲似係好平滑，好似路軌咁樣，但係唔係完全停定嗰種啦。你係感覺到架車係喐嘅，喐㗎。但係冇話令到你困擾個頭暈嗰啲咁嘅感覺。呢套新嘅即係淨係俾 LM 嘅避震咧，嗰個柔軟程度咧，雖然同阿花係相似，但係佢有一種好似多咗啲細緻感。即係個意思係你搖就搖啦，但係佢搖得嚟又好似將啲嘢放到好慢嗰種感覺。阿花咧係好自然咁搖嘅，
即係你轉呢個彎咁咪喐下咯。但係佢係好慢啊，成個動作。呢樣嘢我就覺得同坐Alpha係特別呢個位，我感覺到個分別。當然個座位本身個用料又靚啲啊，啲你好似你所講就係嗰啲質感。但係有一樣嘢頭先你坐完話，你俾我做老闆咧，我買呢架車一定唔會咁做。哦，如果我買咗呢個車，我諗我第一件事就拆咗呢個窗簾先，因為我想再睇闊啲啊。其實個隱蔽程度咧，可以透過香港嘅合法透光度44%咧，基本上個私隱度已經好足夠。佢本身都有個遮陽簾嘅電動嘅，可能真係中國市場真係好需要呢樣嘢。LM 無論係呢一代定上一代，其實佢都將個人褪到好後，基本上私處係擋住咗你好多嘅。冇錯。咁你靠翻呢個窗仔咯，啊。咁如果個簾再喺呢度，就再遮埋你前邊。所以我哋Alpha時候唔多角㗎，Alpha有啲窗簾，但係因為我哋坐得前咗啊嘛。係。咁但係咁喎，通常 Rolls-Royce 都係專登壓到最後遮住晒個人㗎喎。所以我哋咧即係未做過有錢人，唔知啲有錢人點睇。有錢人中意俾人睇嘅，我哋就我唔介意嘅，冇所謂嘅。通常使唔使飲啲嘢啊？好喎，咁得啊，好難攞嘅，其實我要褪前啲嘅。不如咁啊，停個車先攞啦。呢個雪櫃係堅雪櫃嚟，我覺得。我哋今日30幾度拍嘢咧，將啲冇凍過嘢照擠落去咧，一陣間就凍晒。哇，好掂，我好中意啊！Jason 就同我講，不如買呢個車做工作車啦。你嘅想，Ryan 啊，可以落翻水塘。我哋坐上嚟嘅會，真係要叫幾大聲下其實。你好中意嘅 hybrid， 正。頭先喺我個彎角斜路，仲要咁樣拗90度係都係用電嘅喎。呢套 hybrid 其實都係4代嚟嘅。係呢套2.5 NA hybrid，總馬力250匹，個 engine coupe，但係就同上一代 LM 唔同咗啦。冇錯，因為呢一代嘅 engine 都係4缸，但係就係用咗 Dynamic Force。冇錯啦，A25A 係一個全新機嚟嘅。呢一代嘅 Dynamic Force 嘅機器嘅最大特點係乜嘢咧？唔需要用咩 turbo 啊，咩成啊，一部自然吸氣嘅機器可以做到咧相當唔錯嘅馬力啦，同埋咧係非常之高嘅熱效率啊！廠方 claim 係40%。咁佢原理就好簡單啫，就係利用進氣個蛙腦啦，嗰個形狀嘅設計，令到佢空氣進入去嘅時候咧，有一個好強嘅，好似旋風咁樣嘅渦流咁啊！咁啊混合得好，嗰啲火焰傳得快，燃燒效率就高咯，就係咁簡單。同埋佢個壓縮比都好高，高啲都唔怕嘅，因為咧佢可以用 Atkinson cycle 咧，喺適當嘅時候就降翻低佢。Lexus 咧全線嘅 LM 都係行 hybrid 嘅，so far 而家係賣緊呢一副啦，但係將來仲有第2套 hybrid 嘅，咁嗰套好似再勁啲嘅。咁到期時應該係第5代嘅 hybrid 系統嚟嘅，咁但係相信呢一代其實都係慳油嘅。只不過買呢類車好似大家都唔 care 佢慳唔慳油，好奇怪呵！好似冇人問過慳唔慳油咁。喺凌志嗰個資料裏邊咧，真係唔係咁強調呢樣嘢。但係我哋呢個 powertrain 咧喺Alpha 度咧，我哋見到嗰個數字係15公里以上嘅每一升，相當唔錯啦咁大車。啊，唔知點解咧？我揸下 LM 咧，我都唔捨得踩喎，唔知點解。係喎，當你去到一個咁寧靜、咁柔和嘅氣氛裏邊啦，你又唔想即係喺度打亂晒咁樣嘅氣氛啦，主學焚琴啊嘛。係咯，即係唔知點解嘅喎。我揸架Alpha我都踩下去睇下咩力先。呢架我真係完全冇呢個慾望喎，唔知點解柔柔和和咁揸，你就係覺得佢哇好可愛成架車係咪啊？我哋上次試Alpha唔係試 hybrid 嘅，而家真係試 hybrid。我第一個感覺咧，就算唔係我揸，你揸，我都感覺到 engine 嘅聲音係大啲嘅。首先呢架車咧，我哋喺Alpha時都講過啦，佢嗰個 A 柱咧係拋到好前嘅。係啊，其實咧，我哋嗰部 engine 根本上就喺個玻璃下低嘅。係冇幾遠嘅地方。可以話咧喺我哋個車廂入邊咁滯嘅。係你話我完全將呢啲聲隔住埋得唔得咧？其實都得嘅。你喺呢個標台裏邊做好多功夫。係啊。但喺 LM 裏邊咧，我哋有個好重要嘅設計咧，就係駕駛艙同乘客艙咧有一個好好嘅絕緣牆啊。係。就冇乜必要去花2重成本咁樣去令到個駕駛艙嗰個音量都降埋啦。係嗱，事實上唔係真係好嘈嘅，只不過頭先我哋啱坐完後邊，
喺個天堂嗰度，係啦，有比較。突然間落翻凡間有聲喎，原來頭先我哋喺後邊一路都冇聲，呢個係正常聲咯。係咯，呢個係正常聲，因為呢一類四盤 hybrid 豐田我哋仲試得少咩，大佬，真係熟到不得了啦，都係呢啲聲嚟嘅，呢架已經係算偏低嘅聲嚟添㗎啦。不過龍 Sir 唔係架 LM 都有呢一個 second firewall 嘅，大佬，因為普通嘅 LM 都有啲係7座版，即係冇呢一個分隔版嘅， OK，得4座版係有呢一個 second firewall， 咁啊變咗一重兩重，後邊就好靜啦。你問啦，頭先我哋嗰個博係啊，我正想講啊，印證咗頭先我所講，佢同阿花個分別係有嘅。尤其是咧，我哋而家一路，無論我哋頭先坐或者而家揸咧，都係用一個叫做 Rear Comfort Mode。呢個 Rear Comfort Mode 其實係得力於佢有個電子避震啊嘛。係啊，個電子避震咧本身就係一個所謂嘅 AVS 啦 ，Adaptive Variable Suspension， 可以隨住嗰個路面嘅彈跳情況啦，或者駕駛者嗰個風格咧，去調校 damping ratio。再加上咧，我哋上一次記唔記得個 Wheelfire 裏邊咧，避震機裏邊咧有一個油倉嘅特別咧，就叫做frequency sensitive wave， 就專門係要嚟咧吸收嗰啲零碎高頻嘅震動。咁呢個亦都係有嘅。咁兩樣嘢夾埋咧就會好正。當我哋用咗 Rear Comfort Mode 咧，唔單止話嗰個舒適性提高啦，甚至 double brake 嘅時候咧，個制動力分配都有啲變化喎。明顯地咧，用 normal mode double brake 咧，同用 rear comfort mode double brake 咧，個車嘅動態咧係唔一樣。正常咁啲 double brake 梗係頭臂大力啲咁嘛，再中啲咯，係咯。但係如果用咗呢一個咧，照顧老細嘅 mode 咧，咁咧 double brake 嘅時候好平滑，感覺同埋觀察咧，似乎咧就係佢動力分配咧係比後轆多啲先。同一時間咧，亦都調整咗個頭避震嘅 damping ratio 啦，咁所以令到你就有一個好平滑嘅感覺。佢咪即係好似踩單車剎後轆嗰先？係啦，冇錯啦。係啊，即係平穩啲嘅即刻。冇錯。好啦，咁又等下我揸下，又睇下點啦。好啦，今次我都係會好慢司機啊，我做坐車頭嘅老細。坐車頭唔係老細嚟嘅，通常私人助理。呢套避震係 Wellfire 一套避震嘅再 upgrade 嘅版本嚟，所以做到嘅嘢嘅能力係高強好多，亦都主動好多。難怪我哋真係行相同嘅路咧，特別係嗰幾個泵位，相同嘅泵位係有唔同嘅。大家信我哋真係有唔同嘅，啲力都幾好啊！如果係 Sport 咧，避震 firm 咗啲啦，但係呢個始終都係一架凌志嚟嘅。之後 LM 仲未出，佢比起 Wellfire 嗰套又多翻少少溫柔喎，唔知點解？你記唔記得我哋嗰個評語咧，好似歐洲車嗰啲實淨感喎？咁呢個咧就係有嗰種實淨感之餘，俾翻少少嘅棉胎感嘅感覺。我諗車胎好有關係。總工程師同我哋講咧，降噪音其中有重要一環就係選擇一條特別好嘅車胎。工程師同你講咧，佢哋同車胎廠咧係有啲合作咧，得到一個最好嘅效果。呢類車咧可以講，起碼喺香港取代晒呢個先。係啊係啊，即係你唔講我都唔醒起，仲有呢樣嘢咩？香港你突然間呆一呆呢個先咩嚟㗎？你見到嗰啲豪華嘅房車咧，仍然有一定客路嘅。但係你講得啱啊，就係你將架豪華房車改到3排座嘅 limousine 咧，就唔夠呢啲車群啊！唔夠。事實上，3廂式嘅房車，好似你所講，佢天生嘅骨架係有佢好獨特嘅地方，而呢一個結構上係一個，如果你從音樂上面去講，係一個巨型音箱嚟嘅，係啊，即係有啲嘢係先天係好難解決嘅。所以房車實際嘅行動上邊，一般嘅消費者，好似你頭先所講，哇，又大咁多，又豪咁多，又好坐，又有司機，都有司機揸啫，坐呢啲啦，都好舒服啊。咁但係如果真係比較學術性啲去睇，或者結構性啲去睇，房車做到嘅嘢，有啲嘢係呢類車都仲係做得到嘅。而調翻轉呢一架咁大嘅共鳴箱，如何用努力令到佢得出嚟嗰個表現係同一啲高級嘅房車並駕齊驅有得媲美咧？嗱，呢樣嘢亦都係我哋中意車嘅人咧好中意欣賞嘅地方。所以咧嗱，我哋一聽到話喂，一架超豪華嘅
MPV base 嘅車啊，改裝到咁豪裝，賣200幾萬，即係我哋就當然覺得話話聲啦。但係買得起呢啲車級數嘅人咧，佢有佢嘅睇法嘅。呢部車呢賣200幾萬，嗱，其實真係唔怪嘅嚇。我咧就建議阿 Victor 同埋 Richard 一人買一部。你邊間㗎？食乜嘢嚇 ？Web Channel 啊，Web Channel 好睇啊，好睇。阿胡同埋阿 Edmond 咧做得好好嘅，嗰個聖龍嗰個咧就比較浮誇啲咁多，叫佢翻去咧檢討下嚇，多啲 come on like and share 呢個 Web Channel 就啱㗎啦。你成日睇下成哥啲片，睇得多上腦。我次次呢個股東大會，我都走去食個蛋糕，飲個咖啡，知唔知啊？嗱，今日試車咧就去到呢度為止啦。我就唔扮成功，我扮唔到啊。咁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啦，仲有 Facebook IG 啦。咁咧今日就係咁先啦，多謝晒。未得啊！你仲未同我講喎？係喎，你係第幾號候選佳麗喎嚇？你估啱晒咯！哇！犀利！我覺得我係好容易俾你估到嘅，因為你好清楚我嘅揸法。冇錯啊，我亦都比較急躁嘅，油門嘅運用咧，應該一夜 identify 到我噶啦。我明顯覺得咧，第三個人咧，佢個技術係最嫻熟嘅，但係咧有啲位咧，佢就最心急嘅，按耐唔住。但係應該最難認嘅係阿福，係咪咧？唔係啊，阿父嗰唐太同埋嗰腳友咧，一坐就認得出㗎啦。OK， 但係 Kenneth 咧，你形容得好好嘅，一俾阿 Kenneth 揸任何車，佢未接觸過，佢一定係極謹慎。冇錯，佢亦都應該係揸得最慢嗰個。係冇錯。好嘢，100分好上，下次再玩第二樣嘢，多謝晒。拜拜。